哇，咩事啊？你唔好扮 model 啦，我有睇你條片嘅喎。唉，唔好意思，而家職業病咧，見到天橋我就想行天橋行上緊。話時話，今日帶我嚟中環咁樣。中環雖然天橋多啫，你估我真係叫你嚟行天橋咩？你中環梗係睇樓啦。咁呢度有咩特別咧？呢度係中環嘅核心區，置地廣場啦、交易廣場啦、IFC、四季酒店都係喺附近。你估下我會帶你睇啲咩？哇！呢度咁高級，真係好啱我咁高貴嘅人嚟睇。Marcus 啊，點解今日落大雨咧？你又唔擔遮，個頭都仲咁堅挺嘅？因為今日我哋嘅目的地係盈志大廈咯，天橋可以直接駁過去，落雨都唔需要擔遮㗎。Nice。我知道咧，喺傳統中環嚟講咧，一線街仲係核心區嘅寫字樓咧，年紀應該有翻咁上下嘅喎。點解呢棟大廈望落咧又啱又靚，好似我咁嘅咧？其實盈志大廈咧喺最近都有做過翻新嘅，但係其實呢棟大廈嘅年紀應該就同你差唔多啦。咁應該好後生。如果呢度都叫 young 嘅話咧，上面可以做得你個孫㗎啦。咦？咁不如上去睇下我 BB 啦。好啊。喂 ，Marcus 又話帶我嚟睇寫字樓嘅，呢度格局點睇都唔似寫字樓喎。識貨啊！呢個唔係佢嘅寫字樓嚟㗎，呢個係佢哋嘅 function room。咦？如果喺中環甲級大廈入邊嘅頂層唔攞嚟做辦公室，但係攞嚟做 function room 呢下都幾囂張喎。呢個咪就係佢嘅矜貴之處咯。呢個莫非就係 IFC？ 喂，點解平時見你唔係咁高嘅，一近你咁高大嘅？中環嚟㗎呢度，你唔好搞啲咁嘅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度嘅高級租客梗係需要有啲附加價值俾佢㗎啦。咦，咁啊係喎，租用得呢度都係社會上嘅精英，又係尊貴客戶，都同我好似。其實呢度咁正咧，我喺公司翻下工咧，可唔可以都走過嚟呢度吸收下呢度啲靈氣咧？嗰啲咁嘅刁民梗係唔可以啦，呢度係留俾尊貴嘅租戶使用㗎。你諗唔諗到咧？呢個 function room 咧可以做啲咩咧？你問得啱啦，可以做一啲發佈會啦，有啲餐飲設施，可以做一啲大型嘅酒會啦，有大嘅會議室，當然可以開會啦，攞嚟。仲有呢張 sofa，得閒都可以坐下。係，你坐啦，等我攞翻啲架撐出嚟先。中環地產界20多年，終於有用武之地啦。你一睇啲咁細心嘅嘢，就係一個足智多謀、年青有為嘅青年才俊準備啦。正是在下。慳啲，如果你條片反應好，帶你哋去見一見才俊。Marcus 啊，其實咧咁細心又清楚嘅 floor plan，我嚟到一眼睇呢度已經 OK 喎，唔使理嘅咯喎。咁我閂翻啲門嘅先。你冷靜啲先，嚟到梗係要睇實物啦，同青年才俊一樣要睇真人嘅。唔係又要靠我。Sarah 一入嚟呢個單位，你睇到啲咩？其實我應該睇到啲乜嘢？你應該睇到嘅係一個中環甲級寫字樓。我睇到，同埋我知道一樣嘢，呢度係身份嘅象徵。冇錯。如果交樓標準嚟講，呢度都相當簡潔下喎。重點嚟啦，你要幾豪華，其實呢度都可以幾豪華㗎。Good job。咁正，莫非業主可以做埋裝修？絕對可以傾嘅。Marcus 啊，呢層嚟講，呢個單位好似係最大個單位嚟喎，實質有幾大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單位大約你唔使講啦，才俊已經準備去咗個答案啦，大概係2320尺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熱啦。呢度啲冷氣咧？呢度啲冷氣業主暫時未安裝嘅，不過你放心，一裝就裝夠24小時冷氣俾你。哇！我終於可以瘋狂加班啦！其實我真係好中意翻工㗎，最好就星期一至日24小時71咁樣樣。好嘢，終於冇得收工啦！一個字，絕！啱啱有個金融才俊客揾緊1000零尺辦公室，你有咩推介啊？啱啦 ，Sarah， 由你加入利嘉閣嗰一刻開始，已經係行緊運啦。咁啱有一個1000零尺嘅單位，入去睇下。好。哇，正喎！呢度無柱嘅喎，仲要咁市正，啱晒我啲咁市正嘅客。啱啊，中環每一個客都好市正㗎。呢度咧就最適合一啲金融行業啦、律師啦同埋專業人士租㗎。
其實啲客咧都中意選擇嘅，其實仲有冇其他單位可以揀下咧？都話你行運㗎啦，本身呢度已經租咗2、3間㗎啦，叫個客要揀就揀大啲，呢度仲有啲1500至1800尺嘅單位可以俾佢揀下㗎。呢個 view 都 OK 喎。喂，Sarah，話事話個客點啊？頭先我啱啱 send 啲相俾佢啊，同佢講埋呢度啲配備，佢話唔使睇樓直簽喎。哎呀，市場又少一間啦。係啊，梗係啦，我已經同佢講咗，中環核心地區24小時冷氣，仲要業主做埋裝修喎，咁個樓喺邊度揾啊？嚇，市場冇得揾㗎喎，呢啲係利嘉閣嗰度揾㗎。有咩打返俾我哋利嘉閣工商鋪啦。